歡迎大家嚟到咧，由香港大學中文學院主辦，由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啦，同埋香港大學未來媒體學院協辦嘅博物館文化週活動啦。咁我係今日嘅司儀張偉忠，我係嚟自香港大學中文學院嘅碩士研究生。好，多謝大家嚟參與今日嘅活動啦。咁頭先咧，因為我哋要處理啲錄音嘅事宜，咁因為今日嘅節目咧就好榮幸得到何文匯教授嚟同我哋演講啦。咁所以呢個節目咧，其實都會係遲啲咧會喺香港電台嘅大學堂節目咧去即係重播嘅。咁啊到時大家都可以再聽多次嘅，係啦。咁喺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就會先影一張大合照嘅，係啦。咁請大家安坐喺原位啦。咁我哋就等我哋邀請何教授就坐翻佢前排去影大合照先，係。咁大家如果有博物館文化週個牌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舉起嘅喎。嗱，我哋所有嘅同學啊、觀眾們咧，可以坐埋啲。如果方便嘅話，坐後面可以坐前。後邊嘅同學坐前少少，後面嘅觀眾坐前少少。不如坐一齊。咁大家記得舉起嗰個博物館文化週嘅牌啦。咁我哋一陣會影張大合照。咁大家記得望向攝影師嗰邊啦。大家知唔知個牌上面嘅字係邊位書寫嘅咧？係坐前啲，坐前啲。大家如果手上咁啱有牌嘅咧，係可以舉起嘅喎，但係唔好俾佢牌遮到自己嘅樣。係啦。好，準備，一、二、三，三，起，安坐低你個場啦，一、三，三，好。好，咁啊，多謝大家今日嚟參與呢個活動啦。咁啊，何文匯教授，我相信都唔需要太多嘅，我哋唔需要太多簡介，大家都知道佢係即係學者兼教育家啦。咁佢今日會為我哋講嘅題目咧，就係清高宗的近體詩。咁相信咧都係好值得大家去期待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就有請何教授上台為我哋演講。我試一試呢個先啊！我呢個向邊度撳？而家睇下先。好，各位好。好多謝各位下晝嚟聽課。咁啊，呢度啲冷氣都唔錯嘅，到咁上下都可以安睡。因為今日呢個題目呢，就對某些朋友嚟講，可能都會係幾深。所以我聽啲人講呢，即係做學術呢，一定要俾人覺得你係好深。因為睇唔明嗰啲呢，就係好嘅學術啊。咁所以呢，我一陣講完呢，如果大家都聽唔明嘅咧，咁即係證明我係成功嘅。雖然我就會欠缺一份嘅滿足感。如果你個個都明呢，咁我唔知點解啊。我就要翻屋企繼續努力去做啲深奧啲嘅，再嚟講。下次係幾時啊？嗰個博物館文化週，即係出年定後年？睇你揾唔揾到錢。咁咧就點解要選清高宗咧？即係乾隆皇啦，我哋叫做或者乾隆帝啦、乾隆皇帝啦。因為我自己就係咁噶啦。總之你講開乾隆皇，即係下江南嗰啲嚟計啦，你走去北京嘅故宮博物院、台北嘅故宮博物院，你都好難唔見到佢個名嘅。你睇畫咧，就實有佢整首詩喺度。
咁有好多人咧就好不滿嘅，不過佢死咗啦，不滿都冇用嘅，就話佢污染晒嗰啲畫。咁當然啦，清高宗自己係唔覺嘅，佢覺得自己啲詩係真係好好嘅，即係寫咗之後咧就嗰幅畫嘅嗰個價值係提高咗好多嘅。但係無論如何咧，佢又就好似鬼魂咁嘅附住我哋嘅身體咧，佢唔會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選咗清高宗嘅詩同大家講下。主要就係因為其他嘅題目我唔識啊，即係你話博物館我點會識博物館嘅嘢？你揸住個鼎我都冇辦法可以同你描述到。但係清高宗嘅詩咧，我都勉勉強強可以講。即係我唔會超時嘅，大家放心。我不論點樣講咧，我都係唔會超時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就對詩嘅興趣就大啲，咁就攞咗乾隆皇帝嘅詩咧，我嚟分析一下咧，咁就可以交代到㗎啦。我諗你都睇過晒嗰啲詩係嘛？除非你話我未去過故宮嘅啫，否則我話你一定見到佢題嘅詩嘅。同埋佢嗰啲字跡都好易認嘅，佢有佢獨特嘅一個字體嘅。聽講我冇數過，就乾隆皇帝寫咗42000首咁上下啦，我都諗唔到點樣寫嘅。在位60年，訓政3年，咁啊做王子，佢好似80幾歲過身啦。哇！點寫4萬幾首？89啊，90嚟緊頭啊！咁點樣寫4萬幾首咧？啲人咧有時就會中意攞佢啲詩同佢阿爺嗰啲詩比較啦。康熙，不過康熙寫咗1100首嘅，咁即係乾隆嘅詩嘅零頭都多過佢阿爺。咁佢嘅產量係認真豐富。不過你話乾隆皇帝有邊幾首好詩咧？我話真係睇唔到。所以雖多亦係以為，係咪？有時貴精不貴多啦。咁整體嚟講，當然康熙嗰啲就係穩陣啲嘅詩嚟嘅。乾隆皇帝啲佢隨手寫，因為呢個人係極聰明，佢啲記性係極好，學問係真係好大。咁佢隨手都寫到嘢嘅。不過個問題就係咧，有時太草率咧，你都未必睇得明。未必解得明，佢就知道自己寫緊咩，但係讀者又未必知道佢想寫啲乜。咁我點樣講佢啲詩咧？我就冇能力睇佢4萬首，老實講，亦都唔值得。咁我就攞咗呢一套乾隆皇嗰啲詩啦、作品啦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冊嚟嘅。大家都知道咧，乾隆皇帝佢有樂善堂嘅全集啦，就係佢做王子時候嘅作品啦。咁佢丙辰年就即位嘅，亦都係丙辰年咧就退位嘅。佢做咗60年。咁丙辰年即位，到下一個丙辰年咧就傳位俾佢嘅仔啦。咁佢仲訓政3年啦，然後先至過身啦。咁佢好多詩啊，咁佢就每一紀咧就一集，咁所以佢啲詩都有初集、2集、3集、4集、5集嘅。咁過咗身之後咧，再出嗰個就係餘集啦，即係剩翻嗰啲詩啦咁樣。咁我就揸住呢一套圖書館，我哋伏平山借到嘅，嗰度借嚇。咁就佢開頭樂善堂嗰啲我就唔揀嘅，因為做王子嘅時候真係好後生咧，未係太成熟嘅。咁我就一揀就揀咗佢第2集嘅，應該係啦，佢嘅第2集嘅卷1，我係盲目嘅。總之一卷第2集卷1，咁我就唔理咁多，我就將佢卷1嘅詩咧就全部印晒出嚟。因為網上有啊嘛，但係網上印咧有時會有錯字嘅，咁有錯字都唔緊要嘅。如果你係詩嘅專家咧，你一望就知係錯字㗎啦。咁我就印咗出嚟，咁就好公平啊！我唔揀啊，我直情唔揀。
因為其實嗰啲風格都幾穩定嘅，風格好難改嘅，即係等於你寫毛筆字，你嗰個書法咧，你想改咧，你一成咗型就改唔到嘅。咁就印咗出嚟咧，咁佢每一卷都有古體詩同埋近體詩噶嘛。咁我就唔講佢嘅古體詩，因為咧古體詩個格律係千變萬化嘅。咁講咗嚟咧都天黑啦。咁佢好多時候題畫嗰啲咧，佢都係提近體詩嘅，提律詩啦、絕句啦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就攞咗清高宗嗰啲近體詩咧，係打算講嘅。咁點解我要講咧？第一就睇睇佢嘅風格啦，了解下都好嘅。因為你日後你仲會見到佢噶嘛，唔係見到個樣，即係見到嗰啲字，見到啲字。你除非你唔去故宮嘅啫，咁你見到就會熟絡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睇睇佢嘅詩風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就睇下佢作為一個皇帝咧，佢對詩格律係咪尊重？因為詩格律係好森嚴噶嘛。你知清朝嘅考試咧，佢嘅試帖詩係16句嘅，5言16句。唐朝就5言12句，佢搞到16句。不過臨尾你要歌頌聖君、歌頌國家啦，咁就規定咗嘅，所以好難會有特別出色嘅考試嘅詩。唐朝就反為有啦，係咪？曲中人不見，江上掃風清。前起嗰首雙陵古室，就唐朝先至寫到，清朝寫唔到，因為你臨尾要歌頌啊嘛。咁你臨尾歌頌，你點會有好句收尾咧？唔會有嘅。咁但係唔緊要。清高宗就冇呢個經驗嘅。咁作為王子、作為皇帝咧，佢點樣處理嗰啲格律咧？咁其實咧，整體嚟講咧，佢都好忠於近體詩嘅格律，但係咧就總係有一個弱點，佢改唔到嘅。咁又咁啱咧，佢嘅第2集嘅第1卷都有呢類嘅詩。咁我一陣咧就喺度撳嗰個掣咧。你就會見到佢嘅詩係有3種嘅顏色嘅。佢嘅古體詩咧，我哋印咗紅色嘅，所以你一見到紅色嘅字咧，你知道我唔會講噶啦。咁我就下一張噶啦。咁佢近體詩咧都有2種顏色嘅喎，一種就係原色嘅，就係黑色嘅；另外一種咧就係綠色嘅。咁啊，綠色嘅近體詩咧代表咩咧？個格律係好工整。跟足規矩，即係話平平平仄仄，仄仄仄平平，仄仄平平仄，平平仄仄平，平平平仄仄，仄仄仄平平咁樣落去嘅，係跟足個版式嘅，冇嘢好講，冇嘢好講。咁所以你見到綠色咧，你亦都知道我唔會講。咁咧，我哋淨係講黑色嘅啫。咁黑色嗰啲咧，除咗我會解一解，咁咧我就未必解到㗎，不如由你哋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解唔到，你可以幫我㗎。咁跟住咧就睇睇個格律啦。黑色嗰啲咧一定有嘢講嘅，所以我就用黑色去表示嘅。咁我開頭咧會講慢少少，越講就越快，直至到你追唔上為止。咁亦都夠足㗎啦。咁所以嗱，如果我哋睇睇佢發生咗咩事先嚇，我而家試咯喎嚇，我試一試。嗱，你呢個綠色你知道係一首冇嘢好講嘅近體詩啦。咁的確係啊，係咪？完全跟足格律㗎。好啦，跟住新春試筆咧，亦都係綠色嘅近體詩，係依足規矩嘅。紅色咧，即係話咧，佢呢一首咧係古體詩嚟㗎啦。哦，跟住黑色啦，好似中獎咁啦。咁呢首要講一講啦。咁呢一首詩咧，就係一首近體詩，係符合格律嘅。咁我都影印咗佢啲詩喺呢度睇睇，對一對冇錯啦，咁我讀一讀俾大家聽先啦。佢話征士啊，就擔小人，幽居水竹田啊。
開軒咧就免受野，巨塔任高天。佳話就留今日，良朋自昔年。吳中故多事，渤海呢就獨成圓啦。咁呢一首詩咧就真係寫咗喺嗰個畫卷嗰度嘅。而嗰個畫卷咧，朱德潤授野軒咧，而家係收藏喺北京嘅故宮博物院嘅，係活生生嘅，所以你係有機會睇到嘅。其實你上網係睇到嘅。咁佢嘅書法就喺上邊寫喺上，你中唔中意都好，都已經寫咗嘅。咁朱德潤咧就係元朝一個書畫家嚟。當然清高宗都喜歡佢嘅畫嘅。咁佢就畫咗一幅叫做授野軒嘅卷，咁就同佢一個為佢一個朋友咧，叫做周景安寫嘅。咁呢位周景安咧，就係真係隱士嚟㗎啦，冇做官嘅。咁同朱德潤係同時。咁朱德潤寫呢一首詩嘅時候咧，周景安係在生嘅。咁寫咗呢幅畫咧，係畫咗嘅時候咧，周景安係在生，兼且佢長命過朱德潤嘅。因為朱德潤寫咗呢首詩咧，第二年咧佢就過身㗎啦。咁所以係佢極晚年嘅作品嚟嘅。咁佢呢首詩講咩咧？佢話徵事就貪小人啦。徵事咧即係等待被徵嘅事，即係唔想被徵嘅事，即係隱士。咁佢話隱士咧就係耽於小人。咁小人咧就係等於係隱居山林啊。因為小人就隱居。小隱咧就隱靈首啊嘛，大隱咧就隱朝市。好似陶淵明話：結廬在人境，而無車馬喧啊。咁佢結廬在人境咧，咁啊當佢係大隱啦。小隱咧可能抵受唔到嗰啲嘈吵聲，佢就隱咗喺山林嗰度。咁呢位呢個授野軒嘅主人咧，就係屬於小人嘅，因為佢隱咗喺啲山林嗰度。咁山林有啲咩好嘢咧？佢就一開軒咧就免受野，睇到哇好秀麗嘅原野。野外居塔咧就任高天，咁瞓喺床就望住個天，就可以繼續吟詩。佳話就留今日啊！咁啲咩佳話咧？咁當然乾隆王就冇講嘅，咁我哋要去猜測啦。良朋咧就自昔年啊，老朋友嚟嘅，即係話咧朱德潤同呢個授野軒嘅主人咧係老朋友。咁佢個而家你睇翻朱德潤呢幅畫咧，佢自己都有一個記喺後邊嘅。咁佢就話：我呢個朋友咧就叫做周景安，周君景安，風景嘅景，安樂嘅安。咁呢個齋就係佢㗎啦。咁就好老友啦。咁乾隆王跟住就話咧，佢話吳中就故多事嘅。吳中呢個地方咧都好多人才。咁但係咧，渤海咧就獨成圓喎。咁你真係唔知佢想講咩？佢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吳中好多老友記，不過朱德潤咧就同渤海呢個人咧就特別係結緣。咁即係言下之意咧，清高宗咧就認為呢個周景安咧係嚟自渤海。即係山頓，咁有冇根據咧？咁其實係冇，因為咧清高宗咧就可能佢搞錯咗一樣嘢。周景安嘅背景咧係照計就冇咩記載㗎啦，我哋淨係知道佢係隱士，佢係同呢個朱德潤好朋友，咁然後咧就朱德潤
畫咗呢幅畫，1年後咧佢就過身。咁即係話咧，周景安咧就係、長命過，或者佢未必長命過，因為我唔知佢幾多歲咧。總之係比朱德潤後死嘅。咁點解乾隆皇帝會話佢哋渤海獨成園咧？咁有個可能性咧，就係、乾隆皇帝誤會咗周景安係另外一個人嘅。咁呢個人咧就係、嚟自聊城嘅。咁你可以話佢都係山東嘅。咁嗰個人咧就叫做周景遠，遠近個遠。咁周景遠咧就歷史上邊係有記載嘅，唔多，但係佢係做過官，亦都係書法家，亦都係畫家。但係周景遠咧就係喺1335年咧已經死咗㗎啦。朱德潤咧就1364年先至死嘅，即係話周景遠死後9年。朱德潤先至死，咁佢死前咧就畫咗呢一幅咁嘅狩野軒，咁佢又話到明，我係為我個朋友就叫做周景安去寫嘅，咁即係話咧，周景遠就唔係周景安啦。皇帝記錯咗，下邊啲臣子唔敢講，都寫咗啦，唔通你查咗佢？唔得噶嘛。你中意寫咩啦咁，所以佢有渤海獨成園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周景遠咧就係、山東聊城人啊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聊城就好近渤海之濱。聊城隔離就係濟南啦。咁你而家喺濟南揸車去渤海之濱啊，2個鐘頭嘅啫。咁啊，以前就當然個行路就唔係2個鐘頭啦，但係都係算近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話佢係渤海嘅人咧，都合理。咁佢就唔覺意就話咗呢個朱德潤咧，同呢個狩野軒嘅主人咧係成員，而狩野軒嘅主人咧就係、渤海人，但係嗰個係周景遠，就唔係周景安。咁周景安咧就真㗎嘛？你睇嗰幅畫，佢真係寫住我係為周景安而寫嘅喎，唔係為周景遠寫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周景遠咧係前輩啲㗎啦。咁如果你唔知呢個背景咧，咁你就真係唔知呢首詩講乜嘢。而家我哋都係估㗎咋，都未必啱㗎，都係靠估㗎咋。哦，好啊，咁呢個有一個解法啊。係，邊個想做神仙啊？好，咁呢個係一個解法。渤海獨成園咧就咁嘅，即係地方就跟地方啦。即係吳中咧就有好多嘅文士，不過我同阿渤海咧，即係我係當嚟自渤海啦嚇。就特別結緣嘅。咁如果你話呢個仲有其他解法咧，咁你可以各自發揮。咁個好處就係乾隆皇帝首詩咧，佢夠模糊啊，咁模糊都係一種好處嚟嘅。嗱，咁個解咧就大約係咁樣解咗先啦。解得啱唔啱咧，我哋就唔好理啦。咁跟住咧就要講個格律啦。點解攞呢首詩出嚟講咧？就係、呢一首詩表面睇咧，就係、一首五言則起式嘅律詩嚟嘅。咁佢跟足徵士擔小人，幽居就水竹田啦。咁呢個徵士擔小人咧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一啲問題出嚟啦？大家睇唔睇到嗰啲問題出嚟啊？嗱，我哋作詩咧就有2種嘅拗句嘅。一種咧就係、我哋叫做單拗啦，即係呢個名咧都其實係清朝先至固定嘅。咁就單拗係乜嘢咧？平平平仄仄，你可以寫做平平仄平仄，
咁呢個叫單拗啦。咁啊咩叫做雙拗咧？雙拗咧就係你遇到仄仄平平仄，平平仄仄平咧，咁你上邊嗰句咧，你可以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寫做仄仄，本來仄仄平平仄啦，你又寫做仄仄平仄仄都得。第4個字由平轉仄，或者你寫做仄仄仄仄仄都得。咁啊有一個不成文嘅條件咧，就係下邊嗰句咧第3個字你要用翻個平聲，咁即係平平平仄平，咁就叫做拗夠啦。咁但係唐朝人寫呢種雙拗嘅時候咧，有時佢係真係唔夠嘅，佢唔去夠嘅，佢下一句咧，佢仍然係平平仄仄平嘅，咁就唔夠嘅。咁我睇唐朝嘅省士詩咧，起碼有一個例子都係咁，佢係試驗嘅，大家一路作詩一路試驗緊邊啲格律好用啲咁樣嘅。咁咧就喺呢個情況下，我講翻呢樣嘢咧，仄仄仄仄仄咧有一個好好嘅例子咧，大家都會識嘅，就係李商隱嗰首《樂遊原》啊，向晚意不適，區居登古原。向晚意不適咧就係仄仄仄仄仄，咁下句咧區居乜嘢古原咧？你可以上古原嘅，咁就變咗正常句子啦。但係咧就大家認為咁樣係唔夠力嘅，用翻個平聲去提振佢，亦都叫做拗夠咧，就係平平平仄平，所以佢區居登古原。咁呢個登字咧就當係補救翻上一句第4個字嘅由平轉仄，因為1、3、5不論2、4、6分明啊嘛，咁嗰啲2、4位好重要嘅。咁既然拗咗啦，咁就下一句補救。咁當然唔補救咧，間中我都喺全唐詩咧都睇到一啲係冇補救，或者忘記咗都唔定，因為有時寫得太快。咁所以李商隱呢2句咧就係好好嘅例子。尾嗰2句大家都識㗎啦，因為向晚意不適，區居登古原咧，你就見到咩？夕陽就無限好啊，此時近黃昏。咁杜牧嘅《江南春》咧，佢話南朝480字，多少樓台煙雨中咧，亦都係雙拗嘅一種舊法。南朝就平平啦，480字啊，仄仄仄仄仄，咁你就下邊咧就多少樓台煙雨中咧，就當係夠翻。咁啊，但係清高宗呢度咧就冇夠到，係拗而不夠。徵事擔小人，平仄平仄仄，咁理論上就係拗咗啦。有個小字應平而仄啊嘛，下一句咧你應該就平平平仄平嘅，但係佢冇，佢係幽居水竹鈿啫，咁個水字係仄聲嚟嘅，咁所以係冇救到嘅。好啦，咁第3句咧，開軒免秀野咧。大家就會見到佢係3仄嘅，免秀野都係仄聲。平平平仄仄的確係可以寫到平平仄仄仄，咁嗰啲係完全不犯格律嘅，只不過係有個不成文嘅規定咧。如果你用3仄咧，最好你嘅3個仄聲唔好相同，你唔好相同就得。咁就佢呢度咧就睇下係咪相同咧？免就上聲，秀就去聲，野就上聲。咁就上去上咧就唔相同嘅，咁所以呢個本身係冇問題嘅。不過咧，巨塔吟高天咧，就而家睇就有問題，唐初睇都冇問題，因為唐初咧係準寫呢個近體詩用3平，巨塔就仄仄，吟高天就3平。後來咧就冇㗎啦，考試就唔用嘅。唐朝個省士詩咧就唔用3平腳嘅，因為用嘅可能就當你唔啱。點解咧？就因為3平腳咧，後來俾古體詩攞咗。大家睇古體詩咧，你就會見到好多平聲係用3平嘅。五岳祭桀皆三公，
四方環鎮就鬆當中咁。咁你俾嗰啲咁嘅古體詩用得太多咧，近體詩就要避三平。如果唔係就似古體詩。咁呢度咧，乾隆皇帝就冇避到，佢吟高天咧就係三平。咁唐初三平就用嚟襯三仄嘅，的確係有嘅。嗰啲詩格都有咁樣寫嘅。咁但係到後來，因為古體詩太強啦，咁所以唐呢個近體詩嘅三平就消失咗啦。好啦，到吳中故多時咧，呢個就係所謂單拗啦。吳中咧就係平平，咁你知道呢一句咧就係應該係平平平仄仄嘅，但係吳中故多時咧就係平平仄平仄嘅。但係平平仄平仄呢種單拗咧，係唐朝嘅省史詩都可以用嘅。平時就唔使問咧，就差唔多係人寫詩都用㗎啦，係人寫詩都用嘅，係完全冇問題。唔知點解嘅，因為嗰啲文獻我哋唔見咗啦嘛。譬如話杜甫隨便噏啦，佢話今夜鄜州月，閨中只獨看。遙憐小兒女就係平平仄平仄，未解憶長安。香霧雲鬟濕就清輝玉臂寒啊！何時已虛晃，亦都係平平仄平仄，相照就淚痕乾啦咁。所以咧，平平仄平仄係常用單拗。嗱，咁乾隆皇帝呢啲詩咧，佢都好中意用一啲常識，即係正常格式以外嘅一啲格式。咁其中單拗佢係常用。呢個拗而不夠咧，係間中會出現，好多時候佢都夠。咁一陣可能有幾首詩都係有呢啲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首要講嘅詩，黑色嘅。咁我哋繼續落去咯喎，睇下乜嘢啦。咁呢個即係話咧，係符合常識嘅近體詩。呢個都係符合常識嘅。呢首係古體詩啦。我特登唔刪嘅，即係成卷都俾大家睇到。咁大家可以自己咧去抄，你上網都見嘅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好合呢個常識嘅。好啦，呢度有一首。呢首詩咧就清高宗就畫梅，畫咗之後咧就揾阿沈德潛去提啦。咁其實以前做皇帝嘅近身嘅臣子咧，都隨時要預備作詩嘅。所以如果你話冇文才咧，就好大件事，隨時作嘅，隨時作到添嘅。咁沈德潛，大家我相信又唔會太陌生嘅。佢有一本都幾著名嘅詩評嘅，叫做亦都係詩選啦，就係唐詩呢個我哋係唐詩別才集啦，我常常用嘅。咁佢就係評詩都評得好，評好多嘅。咁呢個亦係好有才華嘅人嚟嘅。不過臨尾都係同乾隆皇咧就其實係乾隆皇對佢不滿嘅，咁佢就鬱咁辭官啦，就到死後咧就又揭發另外一單，就乾隆皇嬲到要打爛佢墳墓嘅。咁沈德潛當然都係一個才子啦，咁就同佢提咗一首詩。乾隆皇帝咧就用佢個運。佢話明沈德潛題詩咧，因用其運成詩，即書左方。咁乾隆皇就用翻沈德潛嘅原詩所用嘅運，次運添，咁就作咗一首。咁咧就讀一讀啦。最是風流就絕倫備啊，幾層岩確無人知呢？
空林着月自為畫，鐵桿臥雲誰入詩？未必由風常擾護啊，黐膠或者叉膠，韓愈呢就不辭之。褒仙嘅惆悵依孫鄭，萬恨沉淪復處時。咁佢後邊個細字咧，佢就咁樣寫嘅。佢話得潛詩呢，有可惜褒仙老岩確，沉淪未遇聖人時之句，故反其意。沈德潛提清高宗呢幅寒梅呢，佢當然你文人寫詩咧，你一定要有一啲感嘆。咁沈德潛就選擇咗呢個梅，梅都係好孤高嘅，但係咧就都係幽獨啦。咁所以佢尾嗰兩句咧，佢就話褒仙，佢話可惜褒仙咧就老岩確。呢個褒仙即係林褒，林褒即係林和正。咁林和正咧就傳咗兩句佳句俾後世咧，就係、大家識啊！疏影橫斜就水清淺啊，暗香浮動月黃昏。咁啊，沈德潛就話好似林褒咁，林和正嗰個人品啊極孤高啦。咁佢又唔做官，就匿喺岩確嗰度。可惜就係未遇到聖主咁樣。嗱，呢啲嘢好危險嘅，其實乾隆皇話唔係啊，你嚟我説，係嘛？你即係我係啊嘛。咁總之你哋嗰啲有才華嘅唔使匿埋㗎，過嚟啦，過嚟，即係我哋一定會重用嘅咁樣。咁就所以皇帝嘅角度同臣子嘅角度咧，係總係有啲差別。就千祈唔好寫得太過，如果唔係皇帝唔高興。咁當然有歷史就有一個古仔，就未必係真嘅。大家唔知唔知咧？就係孟浩然嗰個古仔啊嘛。就係王維同孟浩然就佢喺王維嘅官邸傾偈，孟浩然突然間唐玄宗就駕到，咁我相信唐玄宗無端白事都唔會走去揾王維嘅，佢召王維去見佢得㗎啦。咁啊，孟浩然就匿咗喺床下底啦，因為佢係布衣啊嘛。咁然後就皇帝嚟到，嗱我都唔知記唔記到㗎，你提我啊，你咁叻就咁啊，我有個好朋友匿埋咗啫，唔敢見你，因為佢係布衣啊。咁叫孟浩然。咁啊，唐明皇就係個孟浩然，我聽過佢咯，聽過佢叫佢嚟見啦咁。咁啊傾下問佢有乜好句。呢句最近作詩有乜好句啊？咁樣，佢話有兩句：不才就明主氣，久病就故人疏。啊！佢以為即係沈德潛呢啲，一句仲差啲啊！佢以為好句啦，不才明主氣喎，咁又自己夠謙虛係嘛？唐明皇聽見就即時發火啊！我冇拋棄你啊！你冇揾我啫，咁你而家可以翻去啦，翻去啦，你唔好做官。咁就好似孟浩然係真係冇做大官先啦嚇，佢有時去打雜嘅。咁有時你寫到呢啲咧，你觸動咗對方咧，佢諗法唔同啊嘛，咁你就惹禍。咁但係呢個古仔係真定假咧？唔知，未必真嘅，未必真。好多唐宋人咧，就係用一啲詩句咧嚟作古仔，所以未必真。但係咧都可以俾我哋一個啟示，就係講嘢要小心，唔好得罪人。乾隆皇就話鄰避就係等同啦、匹敵啦。咁梅花咧就真係風流絕鄰避㗎啦，難有避鄰。咁就隱居喺岩確咧，又花又人咧，梗係我都唔係好緊張。人哋知唔知道
跟住又寫個又講嗰幅畫啦，空能着月就自為華啦。我梅花有個月亮，咁我已經係一幅好靚嘅畫嚟。鐵桿嗰啲我個枝幹咧係鐵咁硬，卧雲誰入絲咧？咁啊，邊個會同佢入絲咧？即係入與唔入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佢都孤高。未必遊風就常擾戶，黐交寒銳就不辭之。黐交咧，你可以讀叉交都得嘅，差不多啊。咁即係倒係即係話咧因為遊風咧就唔係常常嚟我樹嘅，唔係常擾戶咧，咁就反為令到我個寒梅嘅花蕊咧就不肯離枝啊！即係話咧，我有我喺呢度，你唔好嚟搞我。我堅守我嘅枝頭，你有冇蜂蝶唔緊要嘅，我有我。咁咧就褒仙嘅惆悵咧，即係臨褒咁樣咧。嗱，呢啲就真係乾隆王咁樣寫嘢咧，有時真係幾難解。褒仙咧，再加埋惆悵，佢同邊個惆悵咧？佢冇講嘅，佢砌夠7個字嘅啫。就依宣席啦，咁呢度咧就依宣室啦，當另外一個版本啦。咁我個人就比較喜歡宣席嘅。點解咧？咁宣室就一個房嚟㗎嘛。咁呢個就係講漢文帝啊喺宣室個殿嗰度受禧，啱啱祭完鬼神，就喺嗰度分豬肉。分豬肉，禧即係福咁解啊。福咧就係藏咗喺啲拜完嘅豬肉嗰度嘅，咁就分俾啲大臣。咁啱啱咧賈誼咧就回京述職，咁漢文帝就揾阿賈誼，你嚟，好耐冇同你傾偈。咁可能佢係中元節又唔頂咩，拜完鬼神啦，你知嘛？咁就於是就同阿賈誼講鬼神。咁賈誼講得好動聽，於是就漢文帝越聽咧就越被吸引，咁佢將席咧就褪前，即係聽得清楚啲嚇。咁然後咧到傾完偈，漢文帝就話：幾年冇見阿賈生，我以為我嘅學問都會追過佢啦，發覺我都係唔及佢。咁呢個係歷史所講嘅。咁啊去到李商隱嗰度咧。佢就用另外一個角度睇啦。李商隱就有一首詩就係叫做《賈生》，宣室求賢就仿俗臣，賈生嘅才調呢就更無倫啦，即係無倫比啦，等於。不過最後嗰兩句最有力啦，可憐夜半就虛前夕啊，不聞蒼生就聞鬼神。咁所以呢個前夕咧就似乎係個動感強過一個濕，咁所以咧我呢個版本咧就係依宣席嘅，席即係席啦，口語我哋叫席啦。咁佢依宣室啦，個依字其實都係麻麻地嘅，依靠啊依賴咁樣，即係話咧你好似林褒嗰啲咁樣成日同人惆悵啦，你依附我啦。慢行咧就係慢就係徒勞啊、空啊咁解啦。咁就係引申就莫啦，即係不要啦，就唔好恨你嘅沉淪伏處嘅時候。即係話咧，你有才，你唔一定要自己匿埋。你遇到聖主明君，你一樣可以被重用。咁呢個就係佢和啊沈德潛嘅一種方法，亦都係唔同角度嘅睇法。咁就呢個就係乾隆王自己嘅睇法。佢有個意思嘅。不過你話依宣室又好，依宣席又好咧，都係砌出嚟。宣席就係砌出嚟嘅詞嚟嘅，即係話我砌咗出嚟，你明啦，你明就得㗎啦。咁就亦都冇人話過你係皇帝，我
我唔明，我都要希望盡量做到明啦。好啦，嗱咁呢個就有個解釋啦。咁呢度嗰個格律咧，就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咧？我想講嘅咧就係、鐵桿卧雲啊，誰入絲？大家睇睇個平仄咧，就係仄仄仄平，就平仄平嘅。咁呢個咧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嗰、個，我頭先有講未講，係啦。咁就嗱作詩咧，就有一樣嘢我哋要避喎，真係要避，因為唐朝省試詩咧都冇見過呢個格式嘅，嗰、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孤平啦，即係話咧平平仄仄平。如果你用135不論246分明嗰個咁嘅口訣去對佢咧，咁13嘅可平可仄啦，但係平平仄仄平咧就唔得，即係話咧你唔可以將平平仄仄平寫做仄平仄仄平。如果你寫做仄平仄仄平咧，呢、個就叫做孤平，咁係唔可以嘅，因為聲會跌得好快嘅，即係唔夠力嘅。如果你第一個字五言詩第一個字平平仄仄平，你第一個字係非仄不可嘅話咧，咁你第3個字咧就唔該你用翻個平聲去托翻住佢，咁佢就叫做仄平平仄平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如果唔係反孤平嘅，咁如果你7言嘅話咧，就係仄仄平平仄仄平。你就唔好寫到仄仄平平，又唔好寫到仄仄仄平平仄平。你可以寫到仄仄仄平，做乜我搞錯咗？本嚟仄仄平平仄仄平，咁你就唔好寫到仄仄仄平仄仄平。但係可以寫做仄仄仄平平仄平，咁就避咗孤平。乾隆皇帝呢一首詩咧，鐵桿卧雲誰入絲咧，就係叫做避孤平。因為個卧字係應平而仄，如果佢係淨係個卧字應平而仄咧，而嗰個誰字而家有咁啱咧，佢刻意用咗個誰字就係平聲咧。如果呢個誰字係跟常識用翻仄聲咧，咁就叫做孤平式㗎。咁睇嚟乾隆皇係知嘅，所以佢自己寫嘅時候咧，佢呢個仄仄仄平平仄平就叫做避孤平，係刻意嘅。但係咧，我哋睇升高中嘅詩咧，我哋一路睇落去咧，發覺佢尤其是晚年咧，佢好多詩咧都係反孤平嘅。佢好多詩佢嘅格律全部都跟到好足，就獨係反孤平咧。就常見嘅喎，唔知咩事嘅。佢有時又會救下啦，但係好多時候佢係唔救嘅。咁我哋呢度都有啲例子，就係反孤平嘅例子。佢除咗反孤平之外，佢嘅格律係守得好嚴嘅。咁呢個就係一首啦嚇。咁我哋又睇落去咯喎。呢個咧就係非常即係忠於格律嘅近體詩啦，我都影㗎嘛，你都想影埋，其實唔使影嘅，你揸住佢是但一本，你睇到㗎啦。嗱呢啲真係好合格律嘅嚇。嗱呢啲係固體詩啦，咁有時你睇佢押韻啦，佢用仄聲押韻嘅都唔可能係近體詩啦，因為近體詩係唔可以仄聲押韻㗎嘛。好，呢首就要講啦。咁我哋就希望可以互動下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咩新嘅發現，或者睇到邊度出事喎，你可以嗌出嚟嘅。咁嗌出嚟嘅話，我就會回應你啦。你認為我會講啲咩嘢呢？新春就鳳凰太后，從華宮小宴，
嗱，佢呢個即係佢呢個網上嘅格式咧，就係好嘅，好方便我哋睇。如果你要睇下，佢原裝嗰啲咧，因為清朝就好麻煩，佢又要抬頭，又要雙抬頭，佢一句嘢可以分開幾橛㗎。一提到皇太后咁又抬頭啦咁你呢度冇啊嘛，所以睇落去就好順㗎嚇。佢原來嘅詩咧，你睇翻嗰啲原集咧就好難睇，因為啲句子斷嘅，個規定嘅嚇。如果唔係咧就犯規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乾隆皇帝新春同皇太后喺崇華宮。崇華宮咧以前乾隆皇帝做王子嘅時候就住喺嗰度嘅。咁裏邊就有一個堂係佢讀書堂，就叫做樂善堂。所以佢做王子嘅時候嘅詩集咧就叫做樂善堂嘅全集。咁而家呢啲係御製詩嚟㗎啦。御製詩咧就佢做咗皇帝開始計啦。咁佢丙寅就登基嘅，做咗60年，一幾就一集，咁佢就有5集，即係5乘12啦。咁就3年訓政，嗰啲喺御集，好清楚嘅，好清楚。而咁我用緊嘅咧就係御製詩嘅2集嘅第1卷。咁我裏邊嘅詩我完全唔會刪嘅。總之碰到合格率嘅就俾綠色，古體詩我俾個紅色，黑色嗰啲咧就有嘢講咁解。咁但係我講到夠鐘我就停㗎啦。所以亦都好均真嘅。好啦，呢個係皇太后。佢話分來嘅鸞鳳啊，數無央，玉耳金魚呢，擁白牆，西望瑤池降黃母，東迎蒼駕離青黃。魚龍漫演頻陳瑞，火樹龍衝呢就代泣光。7種御挑人入塞，萬年就先進上元霜。咁佢就開頭就見到一紮咁嘅鸞鳳，都數唔盡嘅。佢開頭係講自己咧，定係講皇太后咧？其實睇落去就唔係好覺嘅。喺行文裏邊咧，就第3句你先至見到皇太后。咁但係又冇乜理由話明鳳皇太后從華宮小宴啊，頭嗰2句講自己嘅。咁我估咧就可能都係皇太后，不過第1句咧就未見皇太后嘅，就係嗰隻雀咁周圍飛咁，即係個先兆啦。咁跟住遠遠咧就玉耳玉就個皇座後邊嘅屏風咧，所以玉耳金魚咧就皇帝坐嘅。皇太后可能佢會寫玉魚啊咁啊，但係佢嗰條金魚咧擁白牆咧，可能都係當皇太后遠遠嚟緊都唔頂，咁就重複咗個意㗎啦。如果係嘅話咧，咁就第2句咧就開始點個題啦。第3句咧就唔使自己寫嘅，係用人哋嘅句子就得㗎啦。大家知唔知用咗邊個句子啊？冇理由唔知啊！第3句唔係乾隆皇帝嘅句子嚟㗎，係杜甫嘅。杜甫秋興8首啊，西望瑤池就降黃母啊，東來嘅紫氣咧就滿咸關啊嘛。咁佢就順手嘅牽羊，就攞咗杜甫呢一個名句，咁又啱喎。我西望瑤池，哈哈，降黃母喎，皇太后嚟到咯。咁啊咩時分啊？我東迎蒼駕，因為立春啊，我就迎埋個青黃春神過嚟，咁就一次過就用咗，都用得係好嘅，又唔費力啦。咁跟住就你知啦，春節啊嘛，魚龍漫演，
舞龍啊，有好多其他動物啊，咁有好多好虛冚嘅嗰啲形狀啦，就層好多穗啊，即係每一樣都係好意頭嘅。咁我又見到火樹龍衝就代一光啊！嗱，呢個又係難解嘅，唔關乾隆皇事嘅，就係火樹啊。所謂火樹銀花，火樹係指咩咧？其實有兩個可能性。第一就梗係冚唪唥都係燈啦，你掛啲燈喺樹度，咁咪元宵佳節嘅火樹咯。但係個樹長滿花咧，長滿即係唔同嘅，即係紅當當啊嗰啲花咧，都係叫火樹。咁佢呢度嗰個火樹係指咩咧？我就咁樣睇。佢而家就係人日前嘅一日，咁即係話佢寫嗰日咧就係初六，係咪？所以佢話七種嘅魚挑人日菜啊，人日就第日嚟㗎，咁佢初六，咁初六嗰啲樹係咪掛燈籠咧？我諗就未係，因為元宵掛燈籠咧。佢清朝一般習俗就掛4晚啦，咁即係13、14、15、16掛4晚，咁而家初六啫嘛，都未係，即係未係元宵佳節，係禁唔不禁嘅元宵佳節，係嚟緊啫。個期望係最開心嘅，到16都冇乜人㗎啦，係咪先？有冇燈都冇乜所謂。咁所以咧，我相信佢呢個火樹可能都係形容嗰啲花長得好繁茂嘅樹，就代一光喎，一就燃燒啦，咩可以燃燒咧？梗係燈籠啦，即係話咧係未掛嘅，係未掛。所以如果呢個火樹咧，我相信喺呢度嚟講都係形容繁花嘅樹嘅啫。咁啊代一光之後咧，等緊有燈籠掛上去。咁呢個就元宵15。但係而家咧，明天係人日，所以佢話七種魚挑人日菜。咁佢下邊有個短嘅注解，就係在人日前一日，皇太后人日前一日嚟。咁咧於是咧我就萬年咧，然後萬年嘅時候先進上元上啦，即係上元都就到啦，10日後唔夠10日添。咁我先恭祝皇太后你咧就萬壽無疆啦。咁樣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大致嗰個解法啦。咁個格律上邊咧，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有咧就可以嗌出嚟喎。如果你發現到格律上邊有嘢要講嘅話，因為如果唔係，我俾個綠色佢啦，即係黑色，即係有格律要講啦。咁大家有冇心水啊？如果冇，我講噶咯喎，慳翻啲功夫喎。就係西望瑤池江王母咯。西望瑤池江王母係乜嘢啊？側側平平側平側啊嘛。側側平平側平側係乜嘢啊？頭先講過喎。我哋叫單拗，即係話尾二同尾三嘅平側對調，係唔押韻句。原裝係平平側平側。你單拗咗之後咧就唔係原裝就平平平側側，但係你寫平平平側側嘅時候，你多咗一個選擇，你可以選擇平平側平側。杜甫就係選擇咗平平側平側，所以佢話西望瑤池就降王母，咁咪瑤池降王母咪平平側平側咯。清高宗攞咗呢一句。咁即係話佢呢一句咪有一句係單拗咯，單拗冇事㗎，完全冇問題㗎。即係話你揸車揸得好順咧，你會瞌眼瞓㗎嘛。突然間嘣咁有個 ram 喺前面咧，咁個就係單拗啦，撞一撞你醒咗。咁詩都係一樣，如果太過順咧，8句咁你已經瞓着咗啦。但係突然間有一句拗，咁你咪醒翻，就係咁嘅啫。咁呢一個咧，乾隆選呢句咧就完全係因為佢叻咁解啫。因為我西望瑤池江王母好精彩啊，皇太后嚟到啊嘛，王母啊嘛，咁佢用得好好嘅，清楚係。
大致清楚啦。好，而家4點10分。我想同佢互動，佢唔肯讀。總之佢讀唔讀咯，我都夠鐘我停㗎啦。我話明唔超時㗎嘛。唔係我而家繼續講，即係話報時就4點10分啫。我唔係話而家停，我而家停就變咗欺場㗎。好，我繼續講落去啊。好，呢個真係古體啦、近體啦、古體啦、古體啦、近體啦，哇，幾多？幾緊要？你睇下顏色都好啊，係嘛？都幾醒目啊！起碼你唔會瞓着先啦。又睇下你主要睇個題目啦，題目都幾有意思㗎。哇！原來好多嘢都唔使講。好，好啦，上元夜就燈火遲，呢個飲得緊要。有問題就隨時提出喎，隨時提出啊！因為5點鐘我哋停㗎啦，5點前我都停。我要追翻佢先，上元夜燈火遲。讀一讀佢啦。年前嘅立雪啊，陽春寒，火樹就空春始直看啊。羅更流風讓佳節，頓交美景呢就遂長安啦。咁上元就係15啦。咁佢有個註解仔喺下邊嘅喎，佢話咧嗰晚咧是晚有風，入夜而止。嗰晚咧本嚟有風，一入夜就停咗啦。咁佢話年前咧，即係過年前咧，個立雪啊，立雪就係冬至後立春前嗰場雪，落完之後咧都有啲春寒。好似我哋琴晚咁樣啲春寒嘅。嗱，火樹空春咧就始直看啦。嗱，頭先就講咗火樹，而家都係火樹。咁呢個火樹係咪包括埋燈籠咧？咁啊唔知，不過冇理由見唔到燈籠啦，因為佢話明上元啦。咁所以火樹咧就火上火啦，樹就一定繁花㗎啦。咁再加埋燈籠咧，咁真係火樹啦，去烘托嗰個春。今晚見晒，今晚見到呢個那字咧，就字典係梗係羅㗎啦，就係咁就即係那啫。咁啊羅更咧，即係更啫，更有咁解就何況咁解啫。更有流風讓佳節啊，兼且有啲流風退讓啊，讓開俾個佳節嚟到呢度啦，風都停埋啊，頓交呢個美景啊，遂長安，整個長安都係美景。嗰個唔係長安，不過長安佢係指首都嘅啫，佢係北京。咁即係話咧，整個首都都係美景。咁其他啲因為係合乎格律嘅，我唔講噶啦。咁究竟我想講咩咧？到而家你應該有啲頭緒啦啩，應該可以嗌到出嚟啦啩。我係想講啲乜嘢咧？
大師，你開聲。揾個人開聲，一開咗聲就順晒㗎啦，唔使緊張。究竟呢一句有邊句我想講咧？望下啦，嗱呢度啫嘛。逼佢你哋，等你唔好瞓覺。暗沉就好多啦，但係冇人講。我想講第三句。第三句有啲咩咧？聽唔到嘅。我唔係想講4個平喎。我知你嗰個佳字冇用㗎，你俾個術語我先得㗎。看不能夠看㗎，不能夠看。咁點解係質平質？咁佢呢句第3句都應該係質平質咯，咁個階係平聲嘅，咁都唔夠。我頭先講嗰啲其實啱用嘅，我頭先講過嘅嘢咧，其實而家係用到嘅。單教，我係單教，咁就得。流風揚佳節係平平仄平仄，係咁簡單嘅。即係話單拗係好多人用嘅，好多人用嘅。我自己都用，用咗都唔覺，你知嘛？即係寫慣咗自己都唔覺。咁啊，羅更流風揚佳節呢個羅更你唔使理佢㗎，除非佢錯格嘅啫。你數就數尾嗰5個字嘅啫。流風揚佳節咪平平仄平仄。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咁咧就係啦。跟住咧，我一路數落去啦，我有啲咩嘅跟住呢一首都得意喎。嗱，呢個我講咗㗎啦吧。嗱，呢一首咧，你見到佢有幾多句啊？佢有12句啊。咁我哋就叫做排律啦。咁當然你譬如喺唐朝冇排律呢個名嘅，佢就幾多句幾多韻嘅長律。你一過咗8句，你當長律㗎啦。咁唐朝嘅省士詩係12句啊嘛，即係同呢個一樣嘅。咁就叫做12句嘅長律。或者係6韻嘅長律，因為2句就1韻，你押唔押韻第一句你都叫1韻㗎啦。咁呢個就係6韻嘅長律。普通嘅律詩咧就係8句，清朝嘅試帖詩係16句，難好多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中間全部要對聯㗎嘛。你一寫律詩，你除咗頭嗰聯、尾嗰聯，全部要對㗎，唔對就唔得㗎啦。咁佢呢啲都係㗎，佢而家都大致對啦，因為佢寫得快啊，有時對得好疏，但係佢都知道要對嘅。咁皇帝佢冇所謂，佢中意點就點，你都話佢好㗎啦。咁佢疏同唔疏，咁佢對咗就算㗎啦。咁呢一首詩咧，大家睇下留意，我想講啲乜？整下我都唔解得咁多啦。宋衙就係以繡營。
寶具就束金行嘅，宴計上元節，歡連就唐幣呈，向賢就先偉發啊，隔座就草叢明，積景絲條頂。呢個字睇你讀咩啦？匪金咧就重大烹，咁你睇下你讀匪啊，定係讀飛咧？咁一陣佢講，我就想講呢句其實。彤雲就看薄霧，望月就玉濤明，共盼初春雪。個共勉，一個盼，一個勉，一個係，三個字好似樣，解法亦相似。咁我呢度咧就我呢個就用盼，咁佢呢度就用咗個勉。盼係好啲嘅，初春雪，東郊就嚟早更。咁就崇牙咧就係嗰啲掛啲編鐘啊，嗰啲架好高嘅，咁有度可以敲打。咁就有個架，嗰個架就叫崇牙，因為佢好多牙齒，咁就其實我哋勾住嗰啲編鐘，等佢哋唔好跌落嚟。就挨喺個獸形旁邊，一個獸柱，即係美麗嘅柱旁邊。即係通常嗰啲樂器係擺喺嗰邊，佢跟佢冧。咁就寶具就束金行咧，即係嗰啲金柱上邊有啲好靚嘅蠟燭啦。咁咧上元節後啊嗱，宴就計上元節啦，即係話初15，呢個15完咗咧，我就請小宴啫，廷臣，即係咧朝廷上嗰啲我啲近身嘅官員啊，外邊啲我唔理佢噶，就叫做係即係半官方咁食下飯傾下偈。歡連咧就唐幣呈啊，唐同幣即係君臣情嘅。向賢咧向住我哋筵席咧，嗰啲鮮惠咧，嗰啲鮮花都全部開放啊，好靚啊！一路賞花，一路食嘢。隔座就草叢明啊，千祈唔好有啲草叢咧。當然有天然嘅，因為佢哋你知啦，唔係好似我哋啲咁有窗有成噶嘛，有冷氣噶嘛。咁好多時候佢都係同外邊大自然一齊嘅啫。咁嗰度的確係有草叢嘅，但係乾隆皇帝自己亦都有講佢哋，譬如康熙帝啊嗰啲咧，佢哋好中意真係環住一籠籠咁啲嘅蟲。咁啲蟲聲咧就真係俾你一種大自然嘅感覺。所以我究竟聽到雀仔叫，帶啲雀仔入嚟啊！即係咁樣，即係話咧，個草叢咧有啲係自己帶嘅，有啲係大自然嘅咁樣。積景咧就絲條頂，呢個小宴咧一頂鐘鳴鼎食啊都係。條頂咧就其實係指宰臣啊，我有啲得力嘅宰臣就叫條頂之臣啦。匪金重大烹咧，即係話咧，唔係話我哋唔係啊嗱，我望到咁多呢啲咁嘅嘢咧，其實我一路食一路諗緊治國㗎，我冇荒廢到㗎。你唔好以為我淨係奢侈啊，大烹喎，哇，全部都係大堆頭嘅，唔係而家着重奢侈嘅食物，我係邊食邊諗條頂，即係依韻以割烹腰湯嗰啲情景。咁我就諗到，其實你哋都係我啲宰臣啦咁樣。咁即係話，總之啲錢冇白費嘅。我一路食飯一路諗緊你哋啊，要幫個手啊嚇，唔係話重大烹㗎。彤雲咧就係落雪前咧，你哋就冇乜點見啊，我見得多啊。啲雲咧就好平均嘅，即係彤雲，呢度嗰度都係用樣嘅，不過係灰嘅。你一見到啲彤雲咧，你就知道佢就係落雪。就看薄霧喎，都夜㗎啦，天黑㗎啦。咩叫做薄霧？薄霧唔係厚薄嘅薄，薄係逼近咁解。逼近夜晚就叫做薄霧。
但你唔好讀壁舞。義薄雲天就係義逼雲天，但係你要讀義薄雲天啊嘛。咁呢個就圖雲就看薄霧，望月就欲韜明。咁佢有個注解嘅，佢話乾隆話是日始望，原來15個月唔係最圓嘅，有時16個係圓啲嘅。咁咧佢個望咧係指好圓嗰個望，就唔係話15個月。佢話原來15個月，我哋都係咁㗎。有時你見到15個月係唔夠16個月圓嘅喎。上完5分鐘啊？哦，好，係咩？咁就剩翻嗰半個鐘頭做咩㗎？嗯 ？Q&A，我哋一路都 Q&A。好得啦，我實唔超時㗎，你放心啊，實唔超時啊。你要知我都唔需要你上嚟代我講埋佢啊。咁咧望到個月係圓嘅，不過因為有圖雲看薄霧啊，都欲韜明，韜嘅咧收藏嘅。咁嗰個望嘅月形容個月就有少少隱晦啦。咁呢啲嘢可圈可點嘅，你唔知佢想點啊？即係話你望到呢個望月咧，佢都唔好鋒芒唔太露。你哋啲臣子都係啊，唔好鋒芒太露。咁我哋就共盼呢個初春雪啦，落場雪都好啊，個土地濕潤啊。咁啊，因為以前皇帝要東郊迎春噶嘛，喺東郊迎個春天啊嘛，咁所以佢順便就講話東郊咧就嚟早郊。咁即係話咧，我都係勤政嘅，我勤政嘅。東郊落雪，我每樣嘢我都係諗緊正時。有早耕咧，利民啊嘛，早啲耕咪早啲收成啦咁。咁所以咧，佢整嗰首詩嗰個脈絡係唔差嘅，係唔差。好啦，我想講嘅咧就係個匪金重大烹，係匪金重大烹。如果你讀個匪咧，側平則側平，嗱側平則側平就係叫做孤平，咁就唔好，要避免。如果你讀非咧，咁我又唔知點解啦。明明寫個匪字，咁你又要讀非，嗱讀非就冇事啦。匪金重大烹，咁就平平則側平，冇事。咁我哋要讀乜咧？咁就唔知啦。嗱我咧就我會繼續講嘅，不過佢話 Q&A 啊，咁我就嗰個 Q&A 之前咧，我就講一句咧，真係孤平嘅啦，我睇睇啊，我一路掃到尾嘅，真係掃到尾嘅呢度。大家睇下，顏綠色幾得意嘅。你一見到色色言咧，咁我就會喺嗰度揀一首。周坤都係一個，佢係宮廷畫家。咁就佢啲畫咧，你去台北嘅故宮博物院咧，你都會見到周坤嘅畫，都幾佢係即係佢係讚緊周坤嘅，係佢嘅畫師嚟。采聯書法精啊！呢個采聯叫做吳采聯。吳采聯係唐朝一個女士咧，咁佢係家貧，日日咧就寫唐韻，佢抄唐韻啊，即係話宣冕嘅唐韻，咁就賣出去。咁佢啲書法寫得好好，佢養活到自己，養活埋老公。咁就故事就話佢同佢嘅丈夫咧都成仙嘅，所以佢係唐朝嘅女仙人，就叫做吳采聯。咁吳采聯嘅書法咧，你就真係走去台北故宮博物院睇一睇啦，佢有嘅。咁佢呢度冇嘅，沈約就文思秀，采聯嘅書法精咧，佢係講因為佢想
寫關於切雲啊絲雲嘅詩啫。嗱，采聯書法精咧就叫做舊孤平啦，或者被孤平。側平平則平，側平平則平咪即舊孤平咯。因為側平側平係孤平啊嘛，咁所以呢個係冇問題㗎。呢個係刻意地夠顯示到佢作詩嚴謹。正正啊，呢個色色鹽。OK。最尾添啊，最尾啊就有一首喎。就到啦，就到啦，要醒來啦。好呢首色色鹽咧，有好多首嘅。佢就係用唐朝趙賈嘅個色色鹽咧，佢每一首佢嗰個隋朝嗰個叫咩？色色鹽咧就係一個唔知點解會咁樣寫嘅名，因為咧佢個名叫做色色鹽，佢個解釋咧就色就等於直，直直，鹽咧就係個鹽嘅一種錯寫，所以色色鹽咧就即係直直鹽啊。鹽係一個體裁，即係比如我三副鹽咁，鹽係一個體裁嚟嘅。咁呢首詩係講直直，就係隋朝嘅薛道衡嘅一首詩。咁啊，薛道衡咧可以講係隋朝一個最出名嘅詩人嚟㗎啦。咁後來俾隋煬帝殺死咗啊。咁呢首色色鹽最出名係一句嘅啫，我哋自細讀就係一句，就叫做空涼就落燕泥。咁唐朝嘅趙賈咧。趙賈咧就古字旁一個賈，趙賈咧就將薛道衡嗰首色色鹽咧每一句作一首五言詩。咁啊，清高宗咧就好中意趙賈，於是佢就攞咗趙賈嘅五言詩咧去賜佢個韻，去用翻趙賈嘅韻。咁啊，難度高嘅，呢個係咩意嘅？佢話記得分離日呢，相期就不日還啦。如何一揭闊，長此望邊關呢？調脫歌言冷啊，步搖就冇席閒。便令重會面啊，非復向時嘅顏。讀嗰度你聽得清楚啊？有個令字千唔好讀令啊，除非係縣令嘅啫。令到咧就一定要讀平聲嘅，一定要讀個令字，令字即係好似個教字咁，你當零咁解就要讀加。咁所以呢度變令就不能讀變令嘅，除非佢係縣令、中書令。你讀令咧就錯平仄，錯平仄。大家唔知估唔估到我想講啲乜嘢咧？難度高，但係值得挑戰。邊度？對呀，都係有術語可用嘅，大家睇。你諗到我講啦，你講咗之後要解釋點解。你噏咗會用，你解釋點解。
得唔得啊？使唔使我揭曉啊？好，我要講嘅就係第5句，第6句。第6句係乜嘢啊？你調個評測聽下。第6句咪側評側側評咯。側評側側評叫做乜嘢啊？孤評。呢個冇得走啦，即係乾隆皇帝冇得推卸，佢犯咗孤評。你話個匪字或者你讀非啊？呢度冇啊，完全冇得救。咁我睇翻啊乾隆皇帝啲詩咧，後期尤其是好多犯孤評，佢都懶得去救，可能佢亦都唔係好知，自己唔係好覺。咁呢度咧就咁嘅，就我記得分離嗰日咧，大家相期就不日就你翻嚟㗎啦。即係話，假設我係閨中少婦，咁你啊出咗去打啦，梗係打匈奴，打邊度都好啦，即係遠戍邊關。咁我哋臨別嘅時候，你話你會好快翻嚟，如何一揭闊？嗱，呢個3則啊，平平仄仄仄，一係入聲，揭係入聲，闊係入聲，連起3個入聲，就理論上就唔係太好嘅。不過皇帝寫就冇所謂啦，冇人敢話佢唔好啦。咁就呢個就叫做3則，3則就冇犯格律，但係最好嗰3則咧就評上去條勻啲，呢個上去入條勻啲。咁佢呢度咧就一揭闊3個都係入聲。長此咧我就望邊關，呢個少婦啊，見唔到佢翻嚟，我係望住個遠望邊關，梗係望到啦。咁都唔知點搞。咁啊諗翻起以前，條脫咧就歌言冷啊，條脫咧係啲臂環、啲裝飾品，冇用啊，冇用啊，真唔知俾邊個睇。咁啊歌言咧。咁我唱歌都唔知俾邊個聽，所以歌言都難，冇用㗎啦嗰度。步搖咧，步搖知道啩？係啦，雲鬢花顏就金步搖啊！步搖插喺個頭處，一行就會喐，咁啊叫步搖，就係女士嘅頭飾。舞席就閒啦，個舞席咧就係席啦，跳舞過嚟佔住。俾人跳舞嘅地方咁解啫，閒冇跳到。步搖舞席閒就係正正式式嘅犯孤評。變令重會面啊，就算我哋日後再見到，都非復向時嘅顏，都老啦，都唔係以前嘅顏，唔係以前嘅顏面。咁啊〜寫又寫得幾好嘅，不過犯孤評犯孤評。如果佢個舞席個舞字可以，假設你步搖冇得救啊，你係要用步搖係咪？你係要用嘅，因為佢條脫步搖，你覺得好好咁樣。咁你個舞都要諗橋㗎啦，我唔會同佢諗嘅，即係佢自己要諗咯。咁佢唔諗就犯孤評。好啦，咁就而家就4:08，有問題。歡迎。冇問題，古仔我講多啲啊，以後你就。唔係你有問題，我咪答咯。唔係我覺得咧，點解乾隆收尾即係犯咩咁多孤評咩？我諗佢真係頭先立春又有7樣菜，係指蔬菜啊，抑或係7種菜？7種菜，咁啊你呢啲要上網先知㗎嘛，啊你叫我記都記唔到㗎。我都唔識揀，四體不勤，五穀不分。仲有冇其他問題？都有嘅，不過少，應該少咯。就作害事佢44000，啲人話42000啊。我冇數過啊，咁佢阿爺啊康熙就1100，即係零頭多佢。
但係多就其實真係冇乜用，多真係冇乜用，即係作到麻木晒咁樣。咁但係我哋又唔好話彈佢啊，寫到咁多，你估真係超人之做到嘅咋。同埋佢，你睇下佢唔係亂咁寫嘅喎，佢有典故，佢都砌到好靚嗰啲嘢，好有學問㗎，唔簡單。有就問，冇我哋揀多兩首。咁都係識鹽啦，因為點樣翻轉頭呢度？啊，得啦。啊，我呢度同你講埋啦。好。你俾我係啦，得啦。我有兩幅呢啲嘢。嗱，我同佢睇，我睇呢度係咩嚟先？啊，呢個我明啦。好，都唔得。再褪前得唔得？係啦，係冇錯。咁我臨尾先講嗰兩篇啦，即係我接近5點，我會講嗰兩篇。好，咁就識鹽20首，佢好多都冇得好講嘅。嗱，你再前啲咧，我就可以撳呢一個。再前去撳呢一個嘅，係咪撳呢一邊？你同我再褪前啲，等我可以，因為我淨係識向前，唔識褪後。我呢個褪前得啦，搞掂。冇錯得。嗱，佢呢度都有略講嘅嚇，依道行嘅往作啦，咁就係佢話到明係跟趙假嘅，慧啊，即係趙假啦。咁咧佢就每一句咧，佢自己都寫翻一首詩，佢要用趙假嘅韻嘅。咁呢一度嘅垂柳浮金低咧，嗱呢個題字咧就有兩讀嘅，讀低就而家普通話都讀啦。但係讀題都冇錯嘅喎，我記憶所及陸德明嘅經典釋文真係俾個題字嚟嘅，咁所以你讀題讀低都冇錯。普通話就選擇咗讀題，繼續讀低。我哋似乎讀題就多啲添，係咪？我哋讀題霸啊嘛，咁所以兩個都啱嘅。垂柳就浮金題，呢個浮字咧就唔好讀錯。浮蓋個浮咧就讀浮，即係揾啲嘢冚住。覆咧就翻覆，意思係唔同嘅。我哋話天覆地載，你嘅恩德好大，真係似天覆地載咧，你就唔好講天覆地載。當然你去到電視台，佢就一定係天覆地載啦，佢中意天翻地覆添啦。但係你覆就係冚住。咁呢個我做咗少少研究嘅。我點樣研究咧？我就係攞翻以前嘅唐宋嗰啲詩咧詞咧，最好嘅押韻地方。如果嗰個浮字係唔押入聲嘅，咁你知道佢喺嗰啲場合就唔係讀入聲嘅。咁我已經做過研究啦，即係總之冚住咧就讀浮，就唔會讀覆嘅，係兩樣嘢嚟嘅。以前嘅猜謎有射浮，你冚住啲嘢，咁大家去猜，嗰句叫做射浮。垂柳浮金題咧。咁個乾隆又寫咗一句咁嘅嘢啦，佢話千條就臨翠墨，百結咧就所方歸啊，以恨鶯春老，羅堪烏夜啼，牽情龍動戶，龍影咧就忽回啼，折得就曾相贈，玉關西復西。咁就要解咧就唔
解得幾多手嘅真係。呢度先倒翻轉嚟講咧，有冇啲平仄嗰啲組合值得講嘅？因為我黑色嘅呢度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大家第四句我想講咩？係第四句還孤僻。唔係我讀過羅字文法，兼且個污字已經夠咗㗎啦。羅堪污嘢題個污字已經夠咗㗎啦，犯唔到孤僻嘅。咁所以我就唔係講呢個啦。但係我又講類似嘅喎，唔係犯孤僻咧，就要避孤僻㗎。咁呢個羅堪污嘢題本身你都啱嘅，不過因為古人通常都讀羅，所以佢都唔會孤僻㗎啦。咁佢個字典音嚟㗎，即係個字典音嚟㗎。羅啊，好啦，咁我揭曉啦。欲關西復西，側平平側平，就係叫做避孤僻。乾隆王佢係避孤僻㗎，佢有時真係避孤僻，佢故意嘅。佢側平平側平咁咪避咗孤僻。玉關即係玉門關啦，佢講嚟講去嗰啲嘢，即係呢個去咗嗰度，我思念佢咁都係嗰啲咁嘅題材嘅啫。咁呢度大家睇到啦嚇，我唔解因為點解咧？格律要緊，你哋格律唔係好熟啊，所以要繼續。呢度花飛桃李係，桃李就無言矣，成係咧呢度就出咗事嘅，大家睇唔睇到出咗啲咩事啊？呢一句個先字押唔到韻，係個依字印錯咗。但係你個雙字都錯，你睇下嗰句，成係平平啊嘛，跟住係咩？係側側平，你讀個雙字一定錯，因為佢尾係個依字，你好容易讀雙依，你要識解先得。咁就乾隆皇定係唔知邊個助手咧，就喺後邊就注咗兩個字喎，入聲。我啊真係百思不得其解，個雙字何來入聲？個雙字只有平同去嘅啫嘛。咁即係話有人寫錯嘢，嗰個可能都係乾隆皇帝自己寫錯，冇人咁喐。佢話你讀入聲啦，嗱錯就肯定寫錯啦。但係你個精神係啱嘅，即係話你千祈唔好讀平聲，你讀平聲就錯緊嘅。成係有乜乜啊嘛，咁點解平平就側側平？咁即係話呢個字係讀個側聲啦。咁啊咩叫做成係？就係有相依咧。嗱呢啲咪就係乾隆皇帝咯。佢寫到好生硬咁堆啲嘢入去咧，理解咯，你明我㗎啦咁樣。即係話花咧就花飛桃李係啊嘛，咁周圍飛嘅。咁就花咧就依喺地咧，咁就下至成係啦，成一條徑㗎啦，有條路徑㗎啦。桃李就無言嘅，不過下至成係。咁就桃李咧，你有得依傍嘅。咁就有個相咧，其實係咩咧？即係一個實體，形相嘅相，有實體可依咁解嘅啫。你話幾生硬呢啲句子？佢諗到就寫。好生硬嘅句子，原來仲驚死你讀咗平聲，就一時手忙腳亂寫咗入聲，但係呢個字係冇入聲嘅。所以咧，成係就有相依，即係話咧，佢哋呢啲嘢咧，道理嗰啲咧，都係有呢啲實體可以依靠。
就算花都係啦，冇個桃李嗰啲花都唔會生出嚟啦。我就冇啦，最緊要係呢樣嘢，即係呢個少婦自己就冇啦。佢就何元力侯印咧，即係悔交夫世覓封侯啊嘛。你就走咗去想立功，我就上讀你嘅鳶機，鳶機就鴛鴦機，就畫得好，即係裝飾得好靚嘅織布機啊。咁我就讀你啫喎，一個人去搞。咁然後月下蕭條色，風前落莫非，咁呢啲清楚啦，你見個花嘅啫。明春咧雖爛漫嗰日，到明年嘅春天咧，啲花亦都會係再開放嘅。遠客都想應歸啦啩，即係你走咗去咁耐，都應該翻啦啩。即係佢仲懷住一啲希望，即係婉轉啊嘛。咁啊，皇帝肯寫啲咁嘅嘢都算㗎啦。啲皇帝唔會俾你知佢諗咩嘅，即係寫得咁軟弱咧，咁佢都係流露咗一啲嗰邊嘅感情，係喺皇帝係唔應該俾人見到嘅。咁但係佢係跟息嚴啊嘛，咁佢都係要寫呢啲嘢㗎。大家明白嚇？好明。我講多首啦。呢個就係跟陌上桑啊，即係羅夫啊。佢話陌上就採桑女，羅夫就本姓秦啦。咁佢係姓秦嘅，就不官就方換嘅位。嗱，呢啲咁嘅詞真係好差。咁咧就寧氣在陽嘅春。我諗我講完都冇氣，或者鬧完都冇氣。雅淡就為年舊啊，遠洋亦愛新。彈僧趙王吳喜事薄情人。哇！呢、個好喎、唔係話佢做得好啊，而係呢個例子好啊。大家知唔知我想講咩啊？嗱，最後呢首啦，你知唔知我想講乜嘢？啊！最後呢首你諗下，應該你覺得好易㗎咯，我講咗咁耐。你講邊句？彈僧真王就係好啱。第七句係單押，彈僧就趙王吳啊，平仄平仄，係咪有獎嘅？係咪？喂，唔關我事，我但係呢個唔係主力，仲有一樣係主力，我好想講嘅。幾多句唔緊要，你最緊要講埋點解。冇救到。你邊句冇救到？第八句。第三次。你講喜事薄情人，冇事啊。仄平平邊有事啊？仄平平喎，冇事啊。咁咪仄都平平咯。第一句仄嗱，所以咧讀詩係辛苦嘅，因為講咁耐咧，係啊，都係講字，就講一套，就做一套，就係唔做。我係想講范孤平，遠洋亦愛新。明啊嘛？仄平，仄平。我講咗啦，平仄平，你唔可以寫做仄平仄平，但係你可以寫做仄平仄平。
乾隆皇帝咧就好興范孤平，但係你話係咪佢唔識嘢咧？唔係，佢有時又佢又救個孤平，即係話佢中意救就救，中意殺就殺。咁呢個佢唔救，等佢沉淪。咁呢一首詩咧就佢都用咗一紮典嘅。陌上採桑女，羅敷本姓秦。咁呢個就古樂府啦。唔去睇嗱，呢啲真係好曳嘅句。唔去睇啱啱換呢個叫咩？換係即係等於水象，即係水性嘅韋都係水名，韋都係河流名。即係話咧，阿羅敷咧就成日掛住採桑嘅啫。羅敷有夫啊，侍君誒有婦啦。咁啊，但係羅敷嘅古仔咧就有唔同嘅來源嘅。乾隆皇帝肯定就唔係用個侍君有婦，因為佢有講到趙王啊嘛。因為有一個古仔咧就係趙，因為羅敷佢趙國人，趙王就好中意佢，但係佢唔可以忘舊啊嘛。於是佢彈僧喺趙王面前咧表心跡。趙王敢唔再騷擾你，佢就用呢個故仔。咁啊羅敷咧就唔去睇，哇嗰度個渭水水漲啊，好似啲錢塘江嗰啲咁，去睇下咁。寧氣在陽嘅春天，哇好和暖又成郊遊啦，我唔去。點解咧？我採桑。佢好雅淡，佢淨係研究嘅啫，連啲桑樹都貪新喎。遠洋咧係描述呢個好高嘅、好新嘅啲桑枝啊，佢發啲新葉出嚟。嗱，連啲遠洋都喜歡新嘢啊！你咧就淨係研究，咁你係咪古老啲咧？咁我係啊。趙王面前我彈僧，佢都咁唔知道我唔係薄情人。雖然我好有條件，咁佢用咗好多典故嘅，佢有用咗鄭豐嘅遵緯，用咗呢個賓風7月，春日在陽有鳴蒼更，佢用咗賓風7月嘅殘月調桑，取比撫昌，以伐遠洋。以比女桑，咁其實寫得好得意嘅。殘月即係農曆嘅3月咧採桑，近嗰啲咧我就拉埋佢，就掹走啲葉；遠嗰啲遠洋咧就揸把斧頭，揸個鉸剪嚟剪咗佢，就連枝帶葉攞咗落嚟。咁我先至去養蠶嘅。咁佢寫嚟寫得好神叫咩？好傳神嘅。佢用嘅位咧，譬如話渭水，話明都喺鄭國啦，咁佢喺趙國，去到咁遠去睇咩？但係佢就主要係講個精神啫，即係話有好風景，有好嘅好壯觀嘅景象，你去唔去睇啊？梗唔去啦。春日在陽喎，去郊遊啦，我唔去，我採桑。咁嗰個脈絡係好清嘅，但係嗰啲字堆砌咧。係有時係好唔自然，但係佢係皇帝，咁就完全問題解決咗，亦都唔成問題。咁我喺呢度咧就唔講其他嘢啦，我淨係想話俾大家聽，記住，范孤平，則平則平，救孤平，則平則平。頭先講嗰個單押，平則平則，本身係平則。你可以寫平則，咁個大致就係咁樣樣啦。你有問題咧都冇用㗎啦，因為而家已經唔點做啦。多謝各位。